好，各位好，咁呢個係一個補拍嘅 video，咁主要就係將個作業一嘅重點咧喺呢度再重新講一次嘅。咁大家將會交嘅作業一裏邊咧，其實咧嗰個重點咧，大家要留意嘅咧，就係其實第一件事大家要去處理嘅係一個幼兒數學嘅學習範疇嘅一個嘅課件啦。咁你記得要處理嘅係一個同幼兒數學相關嘅。咁如果你所處理嘅同幼兒數學冇關嘅咧，其實咧你已經係一個不合格嘅分數嚟㗎啦。咁所以你要留意翻嘅就係必定需要用翻幼兒數學嘅一啲嘅例子。咁而喺呢個嘅課件裏邊咧，其實有一個特別嘅要求嘅，就係要大家要有學習嘅元素啦，同埋要有評估嘅元素嘅。咁喺我哋嘅課堂裏邊，其實你哋都有印象，我哋曾經做過有故事啦。影片啦、小測試啦，同埋遊戲噶嘛。咁其實喺我哋嘅設定裏邊嚟講咧，我哋所講嘅古仔啦，我哋所做嘅一啲嘅誒影片咧，其實就係屬於一個學習嘅元素嘅。咁如果我哋做嘅一啲遊戲啦，或者係一啲嘅小測試咧，其實就屬於一個評估嘅元素嘅。咁所以其實喺你可能將來會有問我一個問題，就係話：咦，究竟我係咪要必定要齊備呢四個元素啊？個答案就唔係嘅。因為你可以選擇你自己想做嘅工作，咁總之一定要包含咗有學習同埋有評估嘅元素就得㗎啦。即是話可能你覺得啊，我覺得個遊戲都係唔知做乜喎，不如我唔用遊戲啦。咁其實你都可以嘅。咁或者你覺得，咦，你諗到啲新嘅又想加落去喎，得唔得嘅咧？都得。總之你記得嘅就係一定要包含咗有學習啦，同埋評估嘅元素。咁而實際上嚟講咧，你亦都要記得咧，你要設定好你嘅目標啦。而你嘅目標之下咧，其實你喺個學習同埋評估元素裏邊咧，應該兩邊都要擁有嘅。舉個例子，如果我哋講嘅係一個十以內嘅數數嘅話，咁即是話，如果你去教佢嘅嘢嘅時間，就必定需要係教十以內嘅嘢啦。咁如果你教超過十嘅，咁即係話同你原本定嘅目標係唔一致啦，咁又係會被扣分㗎啦。咁另外嘅話咧，個評估部分都係啦。咁你咧應該要評估嘅咧，都係話你教咗佢十以內嘅數數啊嘛。咁即是話你個評估咧都必須要係十以內嘅數數嚟嘅。咁如果唔係嘅話咧，又會被扣分㗎啦。咁所以呢部分大家要特別去留意翻嘅就係、你必須要包含咗學習同評估嘅元素，而呢兩個元素咧，亦都要同你嘅設定嘅目標係要有連結嘅。咁呢部分亦都係好重要嘅嘢啦。好啦。咁另外呢個課件上邊咧，亦都要包含咗有一啲部分嘅內容嘅。第一個就係圖片啦。咁我都唔擔心大家冇圖片嘅，因為你冇乜理由會冇圖片嘅。如果你個 PowerPoint 裏邊連個圖片都冇嘅話咧，咁應該都會出現咗好多問題㗎啦。咁另外就係要包括有你做內嘅聲音啦。咁聲音嘅意思咧，其實通常咧，如果你睇翻我哋過往嘅一啲嘅影片嘅時間咧，其實你見到咧，就可能係會係一啲嘅講故仔嘅部分啦。咁你會錄咗啲聲音出嚟啦。咁另外咧，亦都可以去做一啲拍片嘅動作嘅。咁即係話可以係包含咗影片啦。咁其實聲音就真係好似講故仔嘅部分咁解。咁但係去到影片嘅部分咧。通常咧就會係你真係可能會自己去拍一段嘢去講嘅。咁有啲同學都會問到啊，無端端點解我會無端端拍一段嘢去講啊？咁其實咧有兩種唔同嘅模式去做嘅。主要嘅原因，因為我都冇辦法可以喺一個demo 嘅部分去俾大家睇個影片，因為係其實即係其實我哋都唔希望即係出到其他同學嘅樣子俾大家睇啦。咁所以你其實睇唔到一啲影片嘅 sample。但係咧喺我哋個設計裏邊嚟講咧，其實喺個影片裏邊你可以有兩種唔同嘅方法可以去做嘅。第一就係好似我哋嘅課堂咁樣去做，分開咗有故事啦，同埋分開咗有影片嘅部分啦。咁呢兩部分你都可以分開去做嘅。咁但係有啲同學話：咦，好似好古怪，分開兩部分去做。咁其實係咪可以連結埋一部分去做咧？其實係可以嘅。咁即係咧，我又舉個例子俾大家聽。咁可能咧就你可能你要設計咗有一啲嘅唔同嘅卡通人物嘅公仔啦，跟住啊，有人知嘅咧就去到某一個位咧，咦，兩隻卡通人物咧都解釋唔到嗰個數數概念喎。咁呢個時間點樣做啊？咁自然老師就要出動啦。咁喺呢啲咁嘅情況之下，老師就會即刻就可以出動，咁你就可以出動去用一個方法去解釋翻呢部分點樣去做啦。咁所以咧，其實就呢個亦都係其中一個去處理影片嘅方法，即是話你可以真係分開咗幾個唔同嘅部分去做就得。或者喺講故事嘅途中，你連結埋個影片都得。咁呢個咧，大家亦都可以去留意啦。
咁另外咧就有個動畫，大家都需要知道嘅。咁其實通常個動畫咧就有幾種唔同類型嘅情況嘅。咁你可能咧令到佢識喐咧，咁就可能已經做到你最基本嘅要求啦。咁但係其實正常嚟講咧，就最好咧就唔好只係令到佢識喐咁簡單，你亦都希望咧可以做到一個效果咧，就係話有個學習嘅效果嘅。咁陣間我哋都會嘗試下俾翻啲例子大家睇下，究竟咩為之一個有學習嘅效果啦。咁但係你記得你做個動畫出嚟。最基本要求嘅就係你做到個動畫，令到有兩隻嘢識喐，好似我哋嘅上堂咁樣做。但係正常嚟講，你就要諗下，究竟我點樣可以做到一個學習嘅效果？咁呢個你就可以再去諗啦。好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個外部超連結啦。咁通常咧呢個咧就係要視乎你哋自己去點樣去設計你嗰個課件啦。咁如果你有印象中，我哋上堂嘅時間咧，我哋都會有一個嘅相關嘅。一個連結、超連結去連結學，再學多啲嘢啦。咁其實咧，最主要嚟講咧，外部超連結嘅作用咧，就係話咧，可能你已經教咗一啲內容啦。咁可能舉個例子啊，用翻數數例子啦，可能你都教咗數數嘅內容啦。咦，咁但係好似都唔係好足夠喎，你覺得？咁你又發覺咗有啲其他嘅網站咧，都好似幾好喎。咁你就可以咧引用去其他嘅網站，咁去等個小朋友再去學多少少嘢啦。或者甚至乎你覺得啊，我用個 PowerPoint 都做得唔係好好。我亦都有啲其他嘅動作可以再做。舉個例子，我連結個 Kahoot，咁其實咧你都可以整個 Kahoot 嘅連結俾佢去繼續玩嘅。咁所以其實呢個個彈性可以好大嘅。咁但係當然啦，當你乜都諗唔到嘅時間，你最簡單嘅其實就係加入個幼稚園教育課程指引落去咯。咁因為你呢個參考資料一定係透過一個幼稚園教育課程指引嘅內容㗎啦嘛。咁所以呢個大家就可以加埋落去處理啦。咁呢個咧就係咧，其實咧喺你個課件上邊嚟講，你必定需要有嘅一啲嘅內容嚟嘅。好，咁另外咧，其實咧我哋亦都要有一個報告咧，要大家去寫嘅。咁個報告裏邊咧，其實要包含咗有嘅係一啲乜嘢嘅嘢咧？咁第一就當然係要講緊個課件嘅簡介啦。咁呢度嚟講咧，你可以簡單啲去講一講翻你個課件嘅設計究竟係點樣樣啦。你有啲乜嘢嘅評估元素，有啲咩嘅學習嘅元素，你會有啲乜嘢嘅目標係你已經設定好嘅。咁你可以喺呢度咧。簡單地去講一講，甚至乎你可以簡單地講講你嘅設計點樣去做，咁呢個咧都係可以喺你嗰個報告裏邊去寫嘅。咁另外咧就有一個部分咧就係講緊嗰個評價嘅準則同埋個結果啦。咁呢個咧大家咧就要去留意咧，就要參考翻咧我哋嗰個單元三咧裏邊嘅嗰個嘅內容啦。係啦，因為咧呢部分咧就相對地咧就更加重要嘅。好，咁我哋睇一睇咧，其實咧，如果你正常嚟講咧，如果你睇翻我哋嗰個課件裏邊嚟講咧，我哋就會有個單元三裏邊嘅內容啦。你要記得去睇翻嘅咧，就係一個課件嘅評價嘅部分，因為呢部分咧就好重要嘅。咁你要去講一講咧，就係究竟咧你嗰個評價嘅準則係啲咩嘅嘢，同埋結果係啲咩嘅嘢。咁要特別去留意嘅咧，就係咧，其實咧我哋要做嘅咧係做頭嗰四個啫，你千祈唔好做咗第五個。因為做咗第五個咧，即係話代表你唔係太理解我哋要做嘅嘢啦。因為第五個係用戶支援嘅，咁你而家唔係買一套課件咧，所以唔會有用戶支援可以提供嘅。咁所以你就要處理頭嗰四個。咁而我哋喺個課堂上邊咧都講咗㗎啦，你記得留意嘅咧就係第一句嘅説話，每一個嘅課件嘅第一句説話咧，其實就係咧我哋要去做評價嘅一個重要嘅指標。咁你其實咧，你望翻嗰個 video 會再詳細啲去解釋嘅。咁你要留意嘅就係話。喺我哋每一個嘅評估準則裏邊，第一句咧其實就係話咧成個設計裏邊嘅重點嚟嘅。咁下邊嗰啲問題咧，就係幫你咧再去思考翻究竟你可以點樣去做嘅啫。咁另外咧，亦都想順帶一提咧，其實之前講緊個課件簡介嘅部分咧，如果你可以嘅話咧，亦都可以講講下究竟你自己嗰個課件係你嗰個課件係屬於咩嘅類型啦。咁亦都一提咧，其實個類型方面咧，就絕對咧唔會係一個單一嘅類型嚟嘅，一定係會多於一個嘅類型嘅。最簡單嘅，你都可能會係一個操練式加一個導修式嘅概念啦。咁你係咪仲有啲其他嘅概念咧？咁你就可以自己去決定啦。咁另外咧一個部分咧，第三個部分咧就係咧，我哋希望咧可以大家去講一講咧嗰個課件裏邊嘅嗰個設計啦。咁其實呢個設計咧就最主要咧就係講翻咧，你喺你做呢個課件嘅時間，究竟有冇一啲乜嘢嘅技巧係你已經用咗嘅？咁過往咧呢個就冇一個特別嘅要求嘅。咁而家咧我哋就會將佢設定咗喺你嗰個嘅誒報告裏邊，因為呢個報告裏邊咧。即其實呢個部分咧，就最主要就係俾你咧去了解翻，咦會唔會有啲乜嘢嘅嘢咧，係我自己
做咗嘅，但其實咧可能我睇唔到嘅。咁其實咧就希望大家咧可以話俾我知，其實你曾經用過啲乜嘢嘅嘢。咁即係話我舉個好簡單嘅例子，即係可能你整咗一粒掣，其實你用咗好多唔同嘅 Photoshop 嘅技巧啊，用咗好多唔同嘅嘢。咁其實我係唔會知噶嘛，因為我只係見到一粒好簡單嘅掣嘅啫嘛。咁所以如果你覺得你做咗一啲嘢出嚟，你想俾我知道咗啊，原來我都用過呢啲技巧嘅，咁你可以寫落去嘅。咁呢個咧就係其實咧就係可以令到我更加容易去批改到咧你呢部分嘅分數嘅。即係話你用嗰啲咩技巧嘅分數嘅。咁所以咧，呢個就因為其實過往就係因為有啲同學覺得啊，我做咗好多嘢，但其實咧可能我睇唔到。咁所以咧，我就比較為住大家咧去演繹翻，究竟你真係做咗啲咩嘅嘢。咁當然呢部分咧，你可以寫多寫少都冇問題嘅。其實呢部分咧簡單啲嚟講咧，就唔係一個即係報告上邊嘅字數咧，就唔會係一個分數嚟嘅。反而咧就係咧可以咧根據你嘅寫嘅技巧咧。就係可以評估到呢一部分嘅分數，因為嗰個詳細程度咧，其實就未必會太過側重於嗰個評估嗰個使用嘅技巧嘅，咁反而就係前邊嗰個課件設計啊，你嗰個評價結果啊、評價準則啊嗰啲會更加容易啲去計分。咁所以呢部分咧，最主要就係幫你去評估翻究竟你做嘅時間，其實嗰個課件使用嘅時間，你用過啲乜嘢技巧去做嘅啫。係啦，咁呢個就係其實一個大家要去注意嘅事項嚟嘅。咁另外咧，跟住我就想俾大家睇翻一啲嘅例子啦。咁其實大家都應該睇過一啲相關嘅例子㗎啦。咁呢個例子裏邊咧，其實就係我哋而家要去同大家去睇嘅一個部分。好啦，咁簡單啲嚟講咧，你會見到咧，其實咧呢位同學咧就其實呢個例子大家睇到幾次嘅，但我都想俾大家睇一啲講多少少相關嘅內容俾大家知道。即係第一件事咧，呢個咧佢哋都做到好多嘢嘅，話啊睇用內容咧要撳嘅。咁其實你見到咧。正常嚟講咧，有條黃色巴嘅，有好多黃色巴咧係俾人封鎖晒啲資料嘅。如果你真係要開嘅時間咧，其實咧你係要撳翻睇用內容嘅。咁佢就呢位同學就好細心地咧，都寫埋咗呢部分嘅內容出嚟啦。咁我咧就嘗試下咧開一個咁樣俾大家睇一睇佢嗰個課件，跟住我就逐步再同你講一講啦。係啦，咁其實咧第一件事咧，佢就有個課件示範嘅。咁呢個就你視乎你嘅需要，你覺得有冇需要去做啦？如果你覺得有需要去解釋下呢個課件點用嘅咧，咁你可以去繼續解釋。咁但係未必一定需要有呢部分，你可以自己決定你需唔需要介紹呢個課件係咩咯？咁另外咧，如果我哋再落到去睇嘅時間咧，我哋就可能睇完個課件示範之後咧，我哋就可能去睇下另一樣嘢啦，就會睇翻佢嗰個。反唔反到出嚟？唔該反唔係啦，開翻個例子俾大家睇翻先。好啦，咁首先咧，我哋佢有一個目標咧，係入邊有同大家去講嘅。咁呢個目標咧，其實咧你會見到嘅咧，其實佢會揀到話啊，原來講俾你聽，我哋有喺10以內嘅一個嘅總數嘅目標啦。咁你可以咧喺個課件裏邊去寫，但係同時間咧，亦都可以咧喺你個報告裏邊去寫嘅。咁呢個部分都可以留意翻啦。咁你亦都可以話翻俾我知你個對象係咩嘢啦，係咪一個 K2 嘅小朋友啊，定係一個 K 幾嘅小朋友啊？咁就可以講翻嘅。係啦，咁另外咧，再落去嘅時間咧，我哋就會睇翻咧佢入邊有嘅嗰個天光啦，農場又展開忙碌嘅一日。嗱，呢個咧其實就係佢所出現嘅嗰把聲音嚟嘅，咁所以你可以，如果你覺得有需要嘅話咧，就可以用翻呢個方法去處理啦。好啦，咁跟住咧，我哋企喺度等候農夫嘅吩咐。農夫話：爺爺，跟我嚟吧。然後牧羊犬，農夫話：好啦，嗱，咁樣就跳咗去先啦。牧羊犬基本上你都聽佢慌慌張張咁跑，超音話：好啦，咁跟住咧，包喺我身上啦。跟住我哋想同大家睇一睇佢個故事個設定啦。咁其實咧，佢個一隻羊數一，跟住總數係一。個剔咧，其實就呢個一字咧，就係我哋所用嘅動畫啦。咁即係話咧，兩隻羊個動畫咧，數可以有一個咁嘅效果，可以出到1、2，總數係2。咁呢種咧亦都係一種嘅比較上似樣啲嘅動畫嚟嘅。咁跟住呢度我跳啦，唔再做咁多啦。好啦，咁跟住咧，好啦，多謝你玩完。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再去咧，我哋就會影片我哋唔睇啦，因為都話唔想俾大家睇人嘅嗱。跟住咧，我哋想大家睇下佢遊戲嘅部分。咁
為呢遊戲嘅部分嚟講咧，其實咧，佢就係咧想再次喺呢度咧，見到佢啲活動咧，亦都係有啲意思，因為可能幫助佢數啦。不過咧，其實一陣間你再睇下就話，哇，係咪需要移動咁多咧？其實真係唔需要移動咁多次嘅，咁所以呢部分咧就可能移動多咗啦。但係假設呢度咧，佢有個好處咧就係咧，其實佢一個提示度咧都會幫你啊。咁咧我又唔係好知答案係咩喎，咁啊俾個提示你。三隻人，原來係三隻人數1、2、3，係啦。咁呢個就一個可以幫到佢去學習嘅部分啦。咁但係咧，其實如果再理想啲嘅咧，可能你撳咗錯嘅答案啦。咁其實咧就同我之前一樣啦。唔好話再嘗試啦，可唔可以俾啲提示佢啊？其實呢度咧可以再俾啲提示佢咧，就令佢做得更加好嘅。係啦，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其實我哋都想俾大家知道嘅就係話，呢部分咁你其實好簡單地可以再數數啦。咁你數到3啦，咁基本上就可以下一關。不過我都係一句講晒，其實就唔使行太多次嘅，因為你呢度咁樣行10次咧，而家都係行到第4隻羊啦、第5隻羊啦咁嘅啫。咁而家都係5隻羊咧，咁我都等到嘅，咁我都可以繼續撳5嘅。但跟住去到後邊咧，就去到10咧，你見到個10隻羊慢慢出嚟行咧，我就覺得唔需要啦。咁但係呢度咧就一個比較上一個幾好嘅例子俾大家睇咧，究竟呢個嘅 video 入邊咧嘅一啲嘅簡單嘅設定嘅。咁呢個亦都係一個比較上理想嘅比較好嘅一個嘅 sample 啦。咁我亦都想俾大家睇多一個比較上我都覺得比較上好好嘅 sample，咁就係呢個嘅設定啦。咁呢個咧就真係咧用緊成個遊戲嘅模式咧去進行緊成個嘅設定噶啦。咁呢部分咧，你見到咧佢同樣地都係會設定咗個目標啦。咁你會見到有個教學目標，將嗰個佢會教咗幾樣嘢嘅，包括咗認識錢幣啦，同埋要處理一啲數量嘅問題啦。咁你可以一陣間我哋睇下佢做啲咩啦。咁對象嘅其實佢就係一個K3 嘅小朋友啦。咁基本上大概話俾你聽，佢已有知識嘅，咁俾所有都多少少嘅。係啦，咁當然參考資料咧，咁佢個連結咧，我哋就最簡單嘅，我都話啦，如果你乜都諗唔到嘅，你就放個課程指引落去啦。咁因為呢個都係一個最基本嘅連結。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再做嘅時間咧，我哋就睇下佢個使用說明，其實都係一樣嘅啫，都係教佢點樣用嘅。咁我都唔睇啦，我哋直接睇個故事嘅，出佢點樣講就啦。大家好，晚安。係啦，咁我就設定到咧，好似成個課件今日係正月遊戲咁15樣啊，大家可以拆出鄰居送俾你哋嘅利是。嗱，大家可以用呢啲利是去到 Nook 商店買自己中意。由於 Nook 商店嘅商品有限，為咗可以俾更加多人買，每人最多只可以買咁即係買2件商2件嘅品。喎。咁你記住，一陣間我睇下點樣買2件。祝大家有美好咁嘅解釋完咗個遊戲點玩之後咧，我揾到鄰居送俾我嘅利是啦。就去拆利是啦。原來鄰居送咗3封利是俾我好啦，喎。咁我哋拆利是度開始。咁我哋拆咗其中1封先。我應該拆邊一封好？咁我哋拆咗呢封先啦。撳下封利是就可以拆利是㗎啦。拆咗封利是之後咧，咁佢就會彈翻出嚟㗎啦。好啦，咁我撳翻佢出嚟。等我睇下呢封利是有幾多錢先。有10蚊啊！好啦，咁跟住話俾你聽，呢張係10蚊啦。原來係10蚊啊！咁就會解釋翻呢個10蚊。其實你見到呢度都有好多動畫處理咗㗎啦。其實呢啲動畫都係比較上係 OK 嘅。係啦，你見到佢都彈出嚟。呢封利是有，當然佢唔係一個好好嘅學習嘅效能啦，但係都達到咗個動畫嘅要求嘅。咁跟住我哋再拆利是啦，跟住仲有2封利是啦。雖然你點樣拆個結果其實都差唔多嘅啫。撳下封利是就可以拆。等我睇下呢封利是有幾多錢先。哇，5蚊啊！原來係5蚊啊！5蚊係啲咩嚟啊？好啦，當然啦，呢封利是你見到係有封5蚊嘅利是啦。係啦，咁但係其實個結果咧，你3封利是都會拆晒佢。撳下封利是，其實個意思咧，等我睇下呢封利是有幾多錢先。都係還晒嘅。好，呢封係20蚊嘅利是嚟㗎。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原來係20蚊啊！哇，原來係20蚊係一張藍色嘅紙幣，上面會寫住20。好啦，咁跟住咧，我哋拆晒所有利是之後咧，咁你見到咧，呢封利是有開始去20蚊計數啦。好啦，咁拆晒利是啦。哇，真係好開心啊！好開心啊！好啦，跟住我哋買嘢啦。我哋一齊去啦。跟住咧，佢就做咗一個簡單嘅 video 嘅。咁呢個 video 咧，就好似你見到，其實呢度行移動咧，其實你見到咧係一個 video 嚟嘅，即係你見到係一路行緊嘅一個 video 嚟嘅。但係你好似見到咧係好似一隻 game 咁喺放你原本嗰隻 game，但係有啲類嘅。咁佢就繼續行去買嘢啦。好啦，咁跟住咧，佢就可以繼續去買嘢啦。莉莉，歡迎光臨，你可以去睇下貨架上。
好啦，咁睇下貨架先，哇，好多嘢啊！商咁我哋可以去買嘢啊！啦。咁跟住咧，係啦，但係你就可以去揀，即係得揀兩件啫喎。咁點樣揀法咧？好啦，咁你就可以去揀啦。揀完之後，嗱呢個咧就拉咗落去咧，就有啲意思啦。即係見到佢拉咗落去之後咧，其實咧就可以入個移動去個車度嘅。咁跟住我買多樣嘢啦，不如就唔得喎，咁啊繼續可以買嘅，繼續買啦，買埋去。好，我買咗兩樣嘢啦，咁就買咗個糖啦，同埋咗個南瓜啦，跟住就俾錢。你係咪好啦，決定要買我知道你買咗南瓜同埋糖啦，好嘢。咁跟住咧就話係啦，14蚊啦。好啦，咁啊計完咗之後咧，就可以自己決定點俾錢咯喎。咁你可以俾咩錢，佢應該就會話俾你知嘅答案係咩㗎啦。好啦，俾咗10蚊啦。好啦，10蚊應該唔夠嘅噃。好啦，咁我哋再俾多個5蚊啦，睇下定係點先。俾唔俾到？10蚊唔夠喎。你好好啦，唔夠錢買喎。咁點算咧？佢好似唔俾你買兩樣嘢喎，咁我俾咗20蚊佢咯。好啦，咁跟住20蚊夠啦啩？好，睇下先。多謝惠顧，找跟住咧，翻你6蚊啦。幫你賺翻個6蚊。咁當然你見到其實係一個程式嚟嘅，即係基本上你揀嘅嘢咧都有少少限制嘅，係啦。好啦，咁跟住咧，佢假設佢買完咗之後咧，佢就可以走啦。咁呢度咧就好簡單地咧已經介紹咗一個咧，佢哋去買嗰個貨品嘅一個方法，即係可能會幫佢認識咗貨幣啦，亦都可以計到少少嘅加數啦。咁呢部分咧，其實咧就喺嗰個貨件度咧，其實佢都已經做出嚟㗎啦。係啦，咁當然啦，佢呢度亦都係繼續變翻個影片，因為佢翻屋企啊嘛，翻屋企就繼續好開心啊！買嘢啦，跟住就可以再去學翻，佢就會再重新，佢就會再重新介紹多一次，究竟你我哋可以買5蚊或者以下嘅產品，10蚊啊，同埋20蚊啊嘅介紹咧，會再重新去溫故知新，再溫到。10蚊係一張紙，咁呢個咧就係咧佢成個課程、成個課件裏邊嘅一個設計啦。咁呢個設計咧亦都可以俾大家去參考嘅。咁另外咧，最後咧，我都想俾大家睇多一個咧，就其實你好似看似幾好，但係其實咧就出現咗好多問題嘅一個課件啦。係啦，咁首先咧呢個課件咧，其實你見到啊都好似做得幾好喎，係咪先？又有翻個時間嗱，不過呢個咧就係一個被扣好多分嘅課件。咁我亦都想借用呢個課件咧，同大家睇下。咁其實第一件事，你見到佢都係有目標啦，咁呢啲冇問題嘅，呢啲其實好正常嘅。咁基本上有翻課件，有翻所有介紹，全部冇問題嘅。好啦，咁同樣地，佢都係講古仔啦，係啦。咁但係咧呢個咧就係佢全場唯一一個識喐嘅地方，就係大雄行過去，咪就係叮當行或者哆啦 A 夢行過去叫大雄起身嘅一個步驟啫。咁呢部分咧其實就係冇一個學習嘅效能啦。其實亦都結果係顯示到其實冇一個學習嘅效果，只係一個可以達到基本嘅合格嘅分數啦。咁另外咧，我哋再落去嘅時間咧，我哋繼續下一頁咧，咁其實你都可以繼續去，佢亦都係繼續去行啦。咁但係咧，跟住咧，去到真係要去學完嘅嘢時間咧，佢就要去做一啲嘢啦。佢就要講嗰個回收嘅分類啦，係啦。咁其實咧，你見到佢一路都係繼續去講咗好多嘢啦。咁你記得都係永遠都係撳緊下一頁嘅。好啦，咁但係個小測試環節咧就出咗啲問題啦。你見到咧？我好似咧唔需要答嘢咧，佢就會自己答晒所有嘅嘢，因為佢冇採用到一個步驟，就係我冇鎖得機嗰個問題。一陣間再講多次嗰個鎖機喺邊度鎖啦。第一個問題就係佢冇鎖到機，係啦。咁跟住咧，我哋再落去咧，係啦。咁我哋其實呢啲唔知做緊乜嘢㗎啦，因為咧你見到佢一路都係答緊一啲喺度行緊對啊錯啊對啊錯，其實咧全部都係唔知道處理緊咩嘢嘅，因為你冇根據佢上邊去撳啦。我只係不斷咁撳緊下一頁嘅啫，咁所以咧，你呢度會見到佢不斷嘅都係一個線性地一路去緊下一頁同下一條，同埋一啲咧係唔知道喺度做緊乜嘢嘅情況，因為佢冇鎖到個機。你見到我唔需要撳佢，我撳其他地方又可以答啱答錯，跟住又翻去唔知做乜嘢。咁所以咧呢度咧就係一個咧，同埋繼續你見到咧佢去影片嘅時間咧，佢呢個當然佢唔係用緊自己影片啦，但係佢都依然係可以咧。唔係自己影片有啲問題嘅呢度嚇，咁但係咧同樣地咧，亦都有上一頁同下一頁，佢冇嗰返回主頁嘅掣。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所有設計上咧，大家要去留意嘅地方就係一定要有翻個返回主頁嘅掣。如果你冇咗呢個返回主頁嘅掣咧，亦都係會被扣咗好多分數嘅。咁所以呢個位置記得啦，個下一頁咧就唔好隨便加。基本上咧去到最尾嘅時間咧，就千祈唔好再加下一頁啦。啱啱至於明白咧，咁其實你都已經唔見咗好多分啦。係啦，咁呢個咧就係咧，其實咧留意翻嗰個設計上邊，呢個雖然做得好好，但係咧佢冇鎖機，佢不斷用緊下一頁嘅角度去處理緊一啲嘅工作，呢個就係佢令佢扣分扣得最多嘅地方。咁呢個位置大家要去特別留意翻啦。係啦，咁最後咧我亦都想俾大家咧去講翻咧，大家要去留意嘅幾個部分，
因為咧我驚大家會被扣分咧，扣得好多嘅。咁其實有幾個位置咧，會大家必定需要咧去根據翻你嗰個設計咧去做翻嘅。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就會被扣咗好多分數。第一個大家必定需要去留意嘅就係你一定要去做一個鎖機嘅動作。咁個鎖機嘅動作咧，其實咧就係喺呢一個部分嘅你個導修單元二裏邊，你見到嘅呢一個第37頁入邊嘅呢一個位置，投影片放映，設定投影片放映，揀翻呢個在資訊站瀏覽。如果你一唔記得揀呢個掣嘅時間咧，你就會導致到你會扣咗一個 grade 嘅分數㗎啦。好啦，咁另外一個都係會扣一個 grade 嘅分數，同埋一個好簡單嘅動作去做咧，其實就係咧，我哋有一個結束放映嘅掣嘅。咁你留意翻，我哋一定要加翻呢個結束放映嘅掣喺度嘅。如果你唔加呢個結束放映嘅掣咧，其實咧同樣地咧，亦都係會被扣咗一個 grade 嘅分數嘅。因為其實咧，因為正常嚟講咧，我哋唔係做緊一個 PowerPoint，我哋真係想做一個課件出嚟，去我喺導修課嘅時間都 show 過一次嘅。其實我哋係會變咗一個可以俾佢播放檔，跟住就可以咧直接咧係撳個結束，就真係成個遊戲完結咁樣結束嘅。咁所以如果你冇咗呢個掣嘅話咧，同樣地亦都會扣咗一個 grade 嘅分數嘅。咁另外咧，亦都要去留意嘅咧，就係咧應該要喺每一個部分咧，特別係你每一個章節最尾嘅部分咧，要加翻一個返回主頁嘅掣，而唔係一個下一頁嘅掣。咁我哋如果你見到我哋去到影片最後嗰張 slide 度都仲係加咗個下一頁嘅話咧，咁呢個咧又係會唔見咗一個 grade 嘅分數嘅。咁所以其實咧後邊嗰兩版紙咧，其實就有好多教學設計上邊嘅內容咧，大家需要去留意。因為如果你呢度做錯咗嘅話咧，同樣地已經扣咗3個 grade 嘅分數，都差唔多去到最低分嗰個分數㗎啦。咁所以咧即係唔計你嘅設計，如果你呢3個動作同時間一齊出現錯誤嘅話咧，咁你就應該都要攞高分都無望，合格都可能要睇下你其他嘢做成點啦。咁呢個咧就要留意翻，我哋要去設計嘅部分，大家可能需要去知道啦，同埋去注意嘅事項嘅。好，咁跟住咧，我哋仲有一個部分咧，想同大家去講翻嘅就係交功課嘅部分啦。咁大家要去留意翻嘅咧，就要加翻去你自己嗰個 folder 入邊嘅。咁即係話咧，我哋自己嘅 Google Drive 有你個名嘅 folder 上邊，你記得就將你嗰2個檔案都要同時間放翻上去嘅，即係包括咗你嘅課件報告啦，你嗰個嘅你個課件報告入邊亦包含咗你嗰條嘅Google Drive 嘅連結啦。但係同時間咧。你亦都需要咧將你嗰個檔案咧交埋上去嘅。咁你記得你要交嘅喺你嗰個雲端資料夾裏邊，你要將所有檔案交晒，包括咗個課件報告啦，同埋個主檔案嘅。咁你都係要交晒上去嘅。咁而喺 OLE 度咧，你就只需要交個課件報告就得㗎啦。好啦，記得啦，所有嘅課件、所有嘅檔案、所有嘅檔案應該咧係要交晒去個 Google Drive 度。即係有你個名嘅 Google Drive 度係所有檔案，包括咗個主報告啦，同埋嗰個檔案嘅。咁而喺個報告裏邊，應該就要將佢 upload 咗上去 OLE 要一個檔案，喺你個 Google Drive 度要有2個檔案。咁2個檔案嘅名稱咧，都係叫呢個 A1- 你自己個名嘅。咁如果你唔係用呢個名嘅話咧，咁樣咧你亦都會被扣1分嘅。咁如果你2個名都錯咧，就會扣咗2分啦。咁另外你要留意翻啦，咁基本上咧你要確保到咧，即係我有辦法可以入到去睇你嗰個課件啦。如果唔係嘅話咧，基本上咧亦都會影響到你最後個分數嘅。去到最後啦，我都想特別一提大家咧，就係嗰個評分嘅部分。因為其實咧好多同學咧都會花好多時間去整靚嗰個部分嘅，即係用好多唔同嘅技巧整靚佢嘅。但係我想提一提大家咧，其實咧呢個整得好靚嘅部分咧，都係35分嘅啫。咁有時你哋會發覺咗，咦，點解我花咗咁多時間去做咗好多嘢都係得唔係特別太高分咧？其實最主要嘅原因就係因為你真係花好多時間去整靚佢，但係亦都唔係整得特別太靚啦，或者有啲嘢處理上未必處理得好啦。而反而你有機會咧就忽略咗一啲教學嘅設計。咁即係正如我頭先所講，你唔覺意冇鎖到個機啦，你唔覺意加咗下一頁冇考慮到成個教學點樣去做啦，咁呢啲咧都會影響到你嘅分數嘅。仲有一個部分就係咧，其實就係你個評價報告啦。因為咧，好多同學咧就會花咗時間咧去做個課件，而唔記得咗咧，仲有個報告喺後邊嘅。其實個報告咧都值35分嘅。咁所以咧，其實
你可能整得好靚嘅就係一個35分，但係可能最後咧你花最後10分鐘時間去做嗰個嘅課件咧，個報告咧都係35分喎。咁你會諗下，其實係咪喺個花費嘅時間上邊有少少問題存在咗咧？咁所以大家喺設計嘅時間咧，做功課嘅時間咧，諗清楚究竟成個設計咧係應該花幾多時間去做個課件啦，花幾多時間去做個報告啦。咁呢幾部分咧，大家亦都可以特別留意翻啦。好啦，咁呢個咧就係想同大家去講解咧，我哋個作業1裏邊大家應該最需要留意嘅地方啦。